歡迎收睇招積珠海嘅頻道。嗱，之前咧分享過香煎馬鮫魚，有個別嘅觀眾咧似乎覺得呢個做法啊有啲複雜。嗱，呢一期咧我哋簡化啲，做一款美極檸汁煎鯧魚。嗱，閒話休提啦，先將兩條黃立倉我哋洗淨啦。嗱，主要嘅材料兩條魚，紅葱頭嗰個2嚿薑。嗱，先將魚咧我哋斜刀改件。薑我哋改刀成薑蓉啦，紅葱頭一樣改成葱蓉啦。跟住攞個茶包袋出嚟，將啲薑葱蓉咧裝入去，榨啲薑葱蓉汁出嚟，將啲薑葱汁倒入個魚件嗰度。加啲紹酒，加啲鹽啦，雞粉，溝勻佢，醃30分鐘。醃入味之後咧，將魚件表面嘅水分我哋擦乾佢啦。個鑊大火我哋燒得夠熱，熱鑊落油啦，跟住就調翻個中細火啦。落啲魚件落去，等每一件魚煎1到2分鐘，煎封咗表面之後呢，我哋再喐佢。煎魚過程當中啊，我哋時不時呢要轉隻鑊，等唔同位置嘅魚件呢煎得均勻一啲。嗱，魚件兩邊咧煎到金黃色啦，我哋咪蘸啲白蘭地咯，有其他果酒咧都係可以嘅，譬如咧白葡萄酒咯，跟住擠啲檸汁啦，再落啲美極鮮醬油啊。嗱，食魚嗰陣咧，啲肉就更加鮮甜嘅，簡單收汁，咁就可以裝盤噶啦。呢款美極檸汁煎鯧魚喺食嘅時候啊，確實都令你感覺到魚皮嘅酥香啦，魚肉嘅嫩滑口感嘅，更加重要嘅係冇乜腥味啊嘛，仲好鮮甜添，快啲試下啦！中意食魚嘅觀眾，請你關注訂閱招積珠海嘅頻道，多謝你嘅收睇，下期見，拜拜。嗱，最後溫馨提示一下，呢種做法幾乎適合所有嘅魚種嘅。